今日要講嘅係海洋堂嘅蜘蛛俠共身體版本啦。咁其實佢仲有個紫色嘅，咁我冇買啦，我淨係買咗黑色啦。咁其實蜘蛛俠嘅素體，我諗都應該有新改動嘅。咁跟住佢首先嚟一講背脊就有兩嚿嘢嘅，係一個共身體射出嚟嘅，我覺得幾正嘅，插喺佢背脊度嘅呢度。兩款配件。先講佢可動啦，可動咧，佢就係靠呢啲球形嘅關節啦，同埋呢個胸關節。呢胸關節好出名嘅，係啦。其實喺而家其實溫差都有學到呢個嘅可動嘅，就係靠呢個嘅胸嘅關節，成個嘅蝴蝶關節增加佢胸嘅可動。咁有一個好醒目嘅設計啦，向後咬啦，向前啦，跟住舉手啦，一個用翻海洋堂最中意嘅球形關節啦，咁佢揾呢個嘢遮咗佢啦，其實都好成熟噶啦。跟住一個球形關節咧，咁就係做到呢個接手。咁其實我諗佢都係諗過嘅，因為雙關節就算好似鬼藝咁啦，係啦，個雙關節其實佢係雙關節嚟嘅，但係都係會做到頂住，同單關節又有何分別咧？咁不如直接做個波災單關節俾佢啦，係啦，我覺得呢個係醒目嘅。咁起碼至少令到隻手啦，嗱，你扭出嚟就會見到好核突嗰個球形關節㗎。跟住蜘蛛俠啦，條頸啦，最緊要個頭係咪向下望咧？做到一定要有嘅，因為要向上望嘅。咁佢做到啦，向下啦都冇問題嘅，左右兩邊都冇問題，非常厲害嘅。跟住屈身啦，超過90度嘅，接埋自己，呢個係一個高可動嘅設計啦。咁樣嘅，隻手後邊都可以交叉啦，跟住呢度咧亦有3節啦，其實都唔係好覺嘅，雖然有少少罅隙啊。跟住左邊咧、右邊咧，非常高嘅可動。下邊呢度咧又有一塊嘢去遮咗佢某啲可動啦，佢費事佢穿啊，應該係。跟住腳咧可唔可以接埋咧？冇問題嘅。跟住向下啦，咁頭先都。即係呢個係佢好中意嘅一個設計啦，一個特殊嘅關節啦。咁佢唔做一個雙關節，咁佢做咗呢個咧，可以接得好睇啲嘅。因為如果唔係，我哋揾另一間廠做睇啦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嘅。呢個咧就係啲全而家好興嘅雙關節嘅設計，就會突出嘅，同埋見到嗰個關節位，你就會記得好撕裂。咁但係佢咁樣去做嘅。佢就唔會覺得好撕裂，嗱，你會覺得佢接得靚仔啲，同埋順好多啦。有對比你就見到啦，係啦。咁海洋堂點解會用呢個設計就係咁解嘅，醒目嘅。跟住踢腿咧，鞋咧，呢一字馬嗰啲冇問題嘅 ，fit 到扭嘅，轉動啦，呢隻腳可以繼續扭動啦，係啦，好緊要嘅，因為高可動。跟住可以屈到咁樣啦，腳趾尖啦，蜘蛛俠係會要有呢啲可動嘅。踢腿咧，踢就唔幅度，我覺得就爭少少嘅，即係呢個向前抹少少啦，咁向後就非常 very good 嘅。跟住個指尖可以咁樣，係真係好誇張嘅，因為好多踢腿啊、掹雞啊呢啲動作啊，好緊要嘅。蜘蛛俠可動一定要高嘅。方面啦，唔多咯，一組、兩組、三組、4組手型啦。呢種係唔係拳頭添啊？有個窿嘅，因為佢俾你攝佢個蜘蛛繩嘅。咁跟住呢度啦，有射蜘蛛絲啦，攞拎嘢啦，跟住有一個係找人啦，但係佢好似冇咗個找地啊。正常嚟講係應該有一個蜘蛛俠係隻手再尖啲，因為要擒牆，呢個係必備嘅，佢都冇啊。咁啊真係有少少遺憾嘅，我覺得係少嘅。呢個窿蜘蛛窿就係繼續啦，可以將呢個蜘蛛絲插落去呢個窿度，做一個射蜘蛛絲嘅動作啦，成日都有嘅。咁跟住另外啦，一雞兩味啦，點解要整個窿就係做一個拉蜘蛛絲嘅動作啦，喺呢度嘅。咁佢係好懶嘅，得2條嘅啫，冇一條短嘅，兩條都係長嘅。跟住又有一條蜘蛛繩啦，俾你拎住嘅。一樣可以插喺個手度啦，係啦，咁呢個係特殊嘅扭嘅蜘蛛繩啦。
跟住一個蜘蛛網啦冚住嘅，有磁石嘅，我覺得呢個都幾醒嘅。但係粒磁石咪冇咗得一粒嘅，可以貼喺個牆度封住人哋嘅。跟住頭有2個啦，嗱，你計埋特典有3個嘅，我冇買特典，特典嗰個係更加似毒液嘅版本。咁佢一個都係個樣就好鬼 hea 嘅啫，一個係大眼，一個係細眼啦。正常嘅蜘蛛俠成日都係咁玩嘅，啲人都係咁整嘅頭像嘅。係啦，玩個蜘蛛絲啦，跟住仲係佢個蜘蛛繩啦，有一個蜘蛛網嘅嘢啦，可以吸住喺人哋個身度啦，就懟呢個嘢懟落去啦。跟住一個咧就係喂，我有少少限制咗咯，呢個係一個蜘蛛嘅鎖扣啊，咁你即係你隻手有個窿懟落去，係啦，得咩嗰度？係啊，揾懟落去。咁如果你嗰啲懟落去做一個蜘蛛嘅鎖扣，佢有得佢有嘅，呢個係少有嘅一個道具咯。咁就得佢有啦。做一個蜘蛛繩咁嘅嘢啦，可以睇翻個盒啦，夠白嘅。跟住個比例啦 ，HF 啦，3號色啦，就都係大好多噶啦。咁跟住個可動啦，所有嘢個設計啦，佢都係新式嘅設計，靚好多啦。呢個1.0啦，你睇隻腳，你睇撕裂嘅，佢而家係靚好多。就算佢平擺佛企都靚好多嘅造型。係啦，個美觀都好多嘅。你會見到以前係用波災連結嘅啦，個波災而家係揾嘢遮住咗佢啦。咁嘅，咁當然呢個係 Amazing 第一隻啦。即係好多年前嘅啦，技術就爭好遠咯。我覺得即係值唔值得大家買咧？我覺得手型真係少，但係配件係有趣。跟住可動係非常之高嘅，蜘蛛俠係值得買嘅海洋堂。雖然佢有得 AC 廠啊、咩 CQ 廠啊、TC 廠，引致到咧你唔買會有好多其他出去模仿佢嘅廠出現咯，咁樣嘅。咁但係真係都係一句啦，佢都仲係靠緊呢隻都係山口式山下兼睇佢個盒，佢都仲係原型師係山口勝久做㗎嘛。而家即係海洋堂嘅問題，山下勝久老啦，佢啲徒弟接唔接到棒咧，好似就唔得啦，真係。依個就係海洋堂要諗嘅嘢咯，就係魚絲泳嗰啲可唔可以接棒啊？唉，我又真係一言難盡咧。咁咯，好啦，咁嚟緊就開始動漫節啦，我唔知條片做唔做得切啦，或者要完咗動漫節先出嘅，或者佢之前先出啦，我睇下點先啦。係啦，有其他嘢積埋，好多嘢都未開啦，咁樣嘅。咁到時再睇啦。